Hello，大家好啊！祝大家復活節快樂。今日係復活節假期嘅第一日啦，唔知大家又有啲咩節目同埋活動嘅安排呢？還是已經係北上呢？因為今日咧見到咧都好多嗰啲片段咧，就係啲港人北上嗰陣時過關嘅情況咧，塞爆晒咧所有啲咩關卡嗰啲咁。見到都好嚇人啊，所以我都係留港消費啦。咁而且我今晚咧亦都係咧安排咗去食自助餐嘅。你哋又有啲咩安排咧？可唔可以喺度留言分享下你哋嘅節目安排啊？嗱，咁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我要攞嘢食啦，拜拜。